頂腳。你放低啊嘛。哇！好攰。你咁樣咧，好容易麻痹嘅，知唔知啊？啱先咁樣嘅動作啊，容易麻痹嘅。落車啊，準備。我都係啊。哦好。翻緊學係咪啊？讀緊書。而家期間讀緊書，但係我啱啱係見啲 friend 有嘢。哇！幾轉有幾轉。啱啱去完機場，啲 friend 嗰啲機接機啊！啱啱去機場，咪騰嚟騰去。跟住補習之後啦，要去屯門見 friend，見完 friend 之後咧，又要去你幫人補習定係你自己補習？我自己補習。我中補習好緊張㗎咯喎！你要考 DSE 咯喎。係啊！加油！到時唞都冇得你唞啊！望住抽。呢度落車。係。我哋始終都係咁噶啦，呢日趁住自己有嘢有貨喺度先。哦。係時間。我哋都係咁樣做。